玩夠之後，阿笨就沿住啲聲音又發現咗啲嘢喎。哦，原來呢度有人學整牛油啊！可唔可以親埋我玩啊？Thank you very much。好玩啊！睇嚟呢次係史上第一次由星星出手整嘅牛油啦！阿笨知道人哋對佢委以重任，所以都整得非常之落力噃。喂，有冇人夠膽食㗎？識整牛油係唔夠嘅，阿笨你要識得買至得㗎喎。呢度咧就只有鏡頭嘅右面嗰隻先至係真正嘅牛油，其他都係芝士嚟嘅。唔知阿笨仲認唔認得牛油嗰陣味識得分呢？咁又要等佢試下味先啊！哇，阿笨試第一啖啦！芝士嚟㗎，喂！試下呢個先。阿笨試第二啖嘞噃！阿笨最後試埋牛油啦，認唔認得出咧？哎呀，邊隻先至係牛油呢？死啦，今次。阿笨佢認真咁諗好耐。阿笨好認真咁諗好耐好耐。阿笨超級認真咁諗咗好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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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雖然阿笨仍然好認真咁諗，不過公澤先生驚長此下去，阿笨會諗到變成化石，所以都係投降啦。一嚿牛油就係咁俾阿笨由朝早賣到夜晚啦。公澤先生帶埋阿笨同阿尖去探 Uncle Joe， 仲送埋盒牛油俾佢啊！雖然今次咧牛油就唔算係阿笨親手買，不過佢經已花咗一日嘅努力，總算心意搭夠啦。今日雖然任務失敗，但係佢哋都學識好多嘢，下次繼續努力啊！阿尖，你之前唔識訓練隻狗啊？咁睇完阿笨與阿尖之後，有冇偷到師？梗係有啦，你睇下先啦。Sit， hand，扮死啊！翻生。吓，咁都得啊？等我考下你先，知唔知轉頭翻嚟阿笨與阿尖會遇到咩嘅考驗啊？係，轉頭翻嚟啊！記住睇阿笨與阿尖啊，你都學藝未精嘅。邊個夠佢叻？佢點叻？佢雖然係一隻猩猩，但係佢野性裏面帶點柔情，柔情裏面帶點不羈，不羈裏面又帶翻一點野性。幫主人去買牛油同埋買飯盒，咁都唔叫叻。叻，不過佢又夠唔夠膽喺荒山野嶺冒住迷路又或者跌落山嘅危險，幫阿主人摘個菇呢？所以話我至叻，你點叻？因為呢個時候我哋即刻去片睇一睇阿笨同阿尖點樣去冒住呢個危險去完成任務。叻！摘蘑菇歷險記。今日嘅任務咧就係要上山摘蘑菇啦。佢哋首先要行一段彎彎曲曲嘅山路，爬一段長嘅樓梯，之後去到神社。而摘蘑菇嘅地方咧就係響神社之後嘅山坡度啦。公澤先生今次攞咗蘑菇俾阿笨嚟聞啊！上次佢唔認得牛油嘅味道，唔知今次又記唔記得蘑菇嘅味道呢？好香啊！但係你又聞